今日咧同大家講下一個中國嘅幫人報志願嘅祖師爺張雪峰，佢嘅財富安排問題。今年3月份咧，41歲嘅張雪峰突然之間心梗離咗世嘅，咁佢剩低一個11歲嘅女，因為佢係離咗婚噶嘛，後尾佢仲有一個同居咗幾年嘅女朋友嘅，咁佢嘅資產咧又涉及有成幾億咁多，好多人就好八卦，哇！咁佢嘅資產傳承問題會唔會又會爆出一啲咩瓜出嚟？會唔會咧佢嘅屋企人、佢嘅前妻、佢嘅阿嫲會同呢個孫會爭產咧？咁最近佢嘅前妻咧就企咗出嚟公開同大家講咗佢嘅財產安排問題嘅喎。咁張雪峰嘅前妻咧喺公告入邊澄清晒所有爭產嘅傳聞，佢話張雪峰嘅資產咧就全部係入晒信託，因為我哋具體係唔係好清楚一個細節嘅嘢，究竟佢係生前已經設立好個信託喺身後轉入去咧，淨係話喺身後先再重新成立信託咧？呢個問題都唔大。咁咧佢就話佢將所有資產入咗信託咧，全部係留俾晒個女。咁佢又有一部分資產咧就俾咗自己嘅阿媽，即係個女女嘅阿嫲。呢個阿嫲唔單止係咁，仲要係將自己嘅資產拎出嚟，重新成立另外一個信託，而個受益人咧又係全部俾翻晒呢個孫。而且陳律師仲留意到咧，佢張雪峰名下好多公司咁嘅股權咧，就基本上已經全部改晒佢個女個名㗎啦。咁佢個女係未成年㗎嘛，先至11歲。喺呢個過程當中咧，股權咧係傳俾自己嘅仔女咧，未成年咧係冇問題嘅。但係咧，因為佢係限制能力行為嘅人嚟㗎啦，咁佢係唔可以處分呢啲咁嘅所有呢啲資產嘅嘢嘅。變咗咧，佢個女嘅媽咪就係張雪峰嘅前妻咧，就作為一個監護人，就全部先至係有權去呢個，譬如代表個女去簽名。去經營上邊一啲決策去簽名，但係所有嘅呢啲處置咧，都一定以唔傷害呢個實際上嘅持有人，即係張雪峰個女咁嘅權益嘅情況下，佢先可以簽得名生效嘅啫。如果佢話佢要轉讓或者賣咗佢呢啲咧，係通通都唔生效嘅。記得張雪峰喺生前曾經同公眾講過咧，佢話佢已經為個女已經鋪好晒路啊，大家唔使擔心嘅。佢已經為個女賺夠咗一世人所需嘅財富㗎啦。咁張雪峰咧生前原來佢係已經申請咗有成40幾個商標嘅，而啲商標嘅持有咧同埋呢啲權益亦都係全部留翻晒俾自己嘅獨生女。陳律師就留意到早幾日咧，佢嘅同居女友曾經喺直播度講過，意思就係話咧，佢同佢一齊經營啦，亦都喺埋一齊幾年。雖然係同居冇領結婚證，但係咧佢一啲自己嘅權益都冇。意思就係話佢心心不忿咯，但係有時候咧，特別喺中國嘅呢個法律框架下邊咧，嗰張結婚證有時嘅用途真係好大嘅，所以喺呢個事件當中，佢嘅張雪峰嘅前同居女友咧，你再點樣呻，我覺得都係於事無補噶啦。張雪峰嘅財富安排呢個例子咧，可以俾大家去學習，就係話呢個絕對係一個正面嘅呢個案例嚟嘅。人咧係需要提前將自己嘅財富規劃好，因為意外你唔知幾時會到噶嘛。就好似張雪峰咁，走嘅時候先41歲，先至啱啱步入中年，邊個都諗唔到，人話走咗就走咗咁樣樣。我係中美跨境嘅陳律師，專門設計咗一個富3代嘅法律體檢產品咧，同大家可以檢測下向家族財富嘅流向同埋傳承問題嘅。大家記得關注我，做個體檢，一次體檢3代可以更加安心。